語文程度調適，我哋點樣去調適咧？咁我有幾個策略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因為佢哋嗰個聆聽能力係跟到噶嘛，咁所以頭先阿 Miss Chan 有講到啦，你先讀一次俾佢聽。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嗰個教科書點解會咁樣安排咧？我哋喺閱讀之前，我哋擺咗一個聆聽理解，而嗰個聆聽理解嘅嗰個錄音稿咧，其實係同佢要閱讀嗰個課文咧，基本上你見到係即係一樣嘅，只不過係書面語轉咗做口語啫嘛。係啊。咁所以佢先聽咗一次。然之後，佢如果係口頭答到你嗰個聆聽理解嘅問題咧，其實佢理論上咧，佢係明呢一段嘅內容佢講緊啲乜嘢嘅。然後第二個輔助咧，其實就係每一個字上面嘅閱評。佢哋未學過閱評啦，或者老師都未正式教過去閱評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呢個年齡咧，佢應該可以透過嗰啲閱評咧，大概估下嗰個字點讀嘅。咁佢哋有機會咧，可以估到嗰個字嗰個音出嚟。而佢哋因為識嗰個音咧，佢哋就會理解到嗰個字啦。咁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喺嗰個教科書嗰度會安排閱評嗰個原因，其實就係想幫助佢識字。有啊，佢哋都幾聰明㗎，有時佢哋自己主動試下估咯，都幾好喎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自學行為嚟㗎。其實，咁我哋喺傳統你喺香港嘅主流嘅小學嗰度學中文，咁梗係唔會咁樣做啦。咁但係如果譬如你係對於一啲非華語學生，或者對於一啲喺海外嘅小朋友嚟講咧，都係一個語文學習或者自學嘅一個學習嘅過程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唔好睇少呢樣嘢。咁呢個係我第二個即係意見啦。咁然之後第三個意見咧就係。